仲有抹茶，仲仲有咧？有草莓大福、草莓大福咩嚟㗎？大福哦，草莓大福。嗰啲咧。哦。Hello，太多嘢睇啊！成條街，每一間鋪頭都想行入去睇買嘢、食嘢、shopping，了解下當地文化，太多嘢做啦！但係第一件事着咗件靚和服先，慢慢行。因為睇緊啲乜嘢？默默地有個師傅喺裏面喺度咩咧？刨蓆啊！好啦，我哋行咗一陣咧，而家到咗着和服嗰間鋪頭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區咧係唔可以有任何男士入嚟嘅，因為大家都換晒呢一啲著和服嘅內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度揀和服嘅唔同嘅款式。咁今日我揀咗嗰套咧係粉紅色嘅。咁除咗揀和服個布啦，仲會揀中間嘅腰帶。根本上咧係花多眼亂，你要自己即係配搭你自己中意嘅嘢。咁除咗腰帶之外咧，仲有腰帶嘅一個裝飾品。最後咧就輪到和服下面嗰陣裡面嘅內衣啦。好多 detail 嘅，但係咧其實你着咗落去，淨係會睇到呢一 part 嘅啫。我見你啱先唔係揀呢塊㗎，做咩轉咗嘅？因為我覺得白色冇咁靚咯。和服係咪要好壯㗎啲色？和服啲色係點樣揀？佢話和服咧，平時我哋着衫就要襯色。佢話和服咧要靚一定要撞顏色先靚。咁所以就臨時即刻撞咗個藍色落去。着完和服啦，着完和服啦，我哋而家去食嘢。有冇人着完和服即刻衝去食嘢嘅咧？你咯，你啊！